Hello，大家好，今翻嚟到呢個7月2號星期3，係啦，咁天氣咧就時晴時雨，係啦，同埋咧大家都要記住啊，因為天雨路滑啊，咁我自己都係啦，唔小心，但係冇事嘅，冇事，多謝大家關心，係啦，咁呢個咧係麻質嚇，麻質其實唔關任何嘢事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R嘅，呢個全部都係手繪嘅，同埋有啲lace嚇，咁手繪嘅噴色嘅，唔係燙畫嘅。其實呢啲呢，就全部條都好靚嘅水晶嚇，咁因為實在真係冇地方擺嚇，又冇做直播，咁如果你哋想揾平靚正嘅水晶，咁隨時揾我啦。即係求其咁擺啦，大家睇到天然水晶，咁啊真係做咗30年㗎啦。仲有呢啲貨尾，仲有呢度有少少袋住，咁係啦。咁呢啲一對嚇，大家有興趣就私密我，想揾啲乜嘢水晶，都係平靚正，平到你唔信嗰隻。